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天匯財經咩家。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下咧，我哋 KDJ 指標背離嘅4種模式。咁上集咧同大家分享過咧咩叫做 KDJ 指標嘅背離。咁今日咧同大家詳細咁講解下咧喺背離嘅狀態中，佢咧會有4種嘅模式嘅。咁首先咧第一種就係咧我哋嘅價格咧創出新高。但係咧，我哋嘅 KDJ 指標並冇創出新高，咁咧呢一個狀態咧就為之係一個頂背離，我哋應該係賣出嘅。咁第二種狀態咧就係咧我哋嘅價格創出新低，但係咧 KDJ 指標冇創出新低，咁呢種狀態咧為之係底背離，我哋咧應該做一個買入。第三種咧就係咧價格咧並冇創新高，但係咧KDJ 指標創出咗新高，咁同樣嘅呢一個狀態咧，都係叫做一個頂背離，應該賣出。第四種咧係呢一個價格冇創新低，但係咧 KDJ 指標創出咗新低，為之係一個底背離，應該咧都係要買入。咁攞翻我哋嘅一個圖表啦，做一個嘅簡單講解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。我哋嘅價格創出咗新高，但係咧指標冇創新高，出現咗頂背離，出現咗個下跌，我哋應該賣出。咁同樣嘅呢一個位置，價格並冇創出新高，但係咧指標創新高，同樣咧都係一個頂背離，我哋應該賣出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見到明顯嘅。價格創出新低，但係咧指標並冇創新低，出現咗底背離，我哋應該買入。呢個位置同樣價格冇創到新低，但係咧指標創到新低，呢個位置咧同樣我哋應該係要買入。咁再攞翻近期嘅一個股票案例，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解釋。好，我哋睇一睇我哋嘅一個小米集團。首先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嘅價錢咧可以見到咧並冇創出一個嘅新高，但係咧我哋嘅 KDJ 指標喺呢個位置咧係創出咗新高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我哋係應該要做一個沽出。咁隨後咧都係迎嚟咗一個嘅大跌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